個中間入線中間入線因為唔係手指一次，但係佢哋都係即係佢哋係手指一次，佢哋3年都冇用啫嘛。上晒。我懷疑佢後生過我咁滯。講真，佢球都跳到9樓咁高。佢都仲係做到份嘅。中部真係點解可以咁多力？啲頭髮白頭髮多過我咯。唔知幾多歲睇佢都話咁地打啲有啊！你之前係拎波拎到14比9喎，咁勁嘅。後咗啲分。100分。你都驚你傷我。可以
要換出聲，要換出聲，要換出聲。搞咩喎？今晚有冇比賽今日？有啊，3點第一場，2點鐘開幕，3點好似ViuTV 有播。好啦。今晚係墨西哥對南非，係絕對地唔及。就要操落去意思唔意思啊？同你講，唔好跳。我已經冇乜得跳㗎咯，而家。即係踢波唔好跑啊！你唔好跑。唔係，佢係叫你美斯級嘅散步式球王。即係係啊，咩意思啊？踢波唔好跑。突然之間唔就射，我又想射，又見到你行到去個波就到㗎啦，跟住之後就送個波俾人嚇，跟住一網咁就到咗啦。嚇，咁就得㗎啦。咁簡單。你都明白啦，算啦。係咯，9比14啦。我哋打完。要打完。